實體店賣幾多錢？3888。哇 TK108 3888，多寶垂形幻彩，每一粒珠都係冰嘅，而且每一粒珠都係有種水，而且每一粒珠都係有佢嘅品質，有佢嘅高度，有佢完美度喺度。超靚 TK108 3888，自己呢個係打啦。多寶嚟噶啦，齊晒啦，仲要係冰啊吓，反正唔係豆種啊，係冰啊唔，勉強，係唔強推，中意就自己打，因為呢個好價靚。講再多，我覺得買到即係賺到。呢啲咁嘅設計款，我可以話埋俾你知，但凡只嘅你一句，真係呢一世揾唔到錢嘅。TK108假日識貨自己買啦呢條。自己買啦。嗱，呢就係我哋今晚咧唔講啦最後一個嘅產品，亦都係超級靚。你見到我哋呢條咧，從來冇攞過出嚟，真係冇攞過出嚟，因為我估唔到佢用呢個價。攞咗。因為原本都同我講呢條嘢係9800，係係啊，佢減咗俾大家。你諗下，TK108假日嗱，自己買啦，識貨朋友仔，仲要係試款喎，一帶出嚟係冇失禮喎，翡翠嚟喎，冰種喎。冰種翡翠，齊晒啦，羊綠啊、黃翡啊、紫啊，咩冰都齊晒啊！咩冰咩膠咩潤度咩品全部齊質，晒該有嘅唔該有嘅佢全部都有啦，包括佢嘅熒光感，包括佢嘅高度，係真係咪都已經達到咗你哋每一個人嘅心中所屬？因為有啲朋友仔未必中意戴正色啊，可能佢想樣樣都有嘅，包羅萬有嘅，你咪戴呢條咯。嗱，呢個係 TK108 3888蚊得唔得？O 唔 OK？嗱，自己俾錢自己買啦，因為我哋數量唔會多噶，好靚，真係數量唔多。好啦，嚟啦！完所有啦嘅姐姐，所有嘅朋友，咁我哋完㗎咯喎，好唔好？完噶啦好唔好？完啦！喎，完啦，1點半啦係啊， ，1點半啦，要放過佢哋啦。OK 係啊未？係要佢哋放，係你哋要你放過我哋啊！今日講好咗10點半落班，陰公講到我前面口水都乾咗，你哋居然要我上課，又要臨急臨忙跌去隔離，係然之後啊，攞成抽貨攞成抽嘢過嚟。又要重新抹落兒都已經要多謝癲啦子琪，多謝優姐，唔好唔使啊！客氣啊！姐姐應該嘅。係啊，最緊要咧，大家係知道自己買緊啲乜嘢，亦都可以咧適逢我哋嘅3週年。今晚咧，我哋嘅直播咧做到此為止啦。然後咧2個月後咧，子琪唔一定同你哋再見。係，但係今晚咧真係啊，好多謝大家成晚嘅陪伴，呢3日啊，亦都多謝大家呢3日嘅支持。攞過嚟先放到先。嗱，其他就唔多講啦。我要個種，攞呢種過嚟。攞走，呢個攞走。然後咧 ，good night 個 good night 嘅姐姐。然後咧，如果只係2個月後咧，唔同你哋見面嘅話，你哋就去小幫手度揾優姐，然之後問可以睇翻重播，有啲展示咗，但係冇俾賣價，你哋嘅翡翠係咩價？然後咧，你將個盤好靚嗰隻佛公又攞埋翻嚟，嗰隻啊，嗰隻啱房嗰度嗰隻。我而家咧接下落嚟呢幾個咧，我唔上架，但係我同你哋展示多幾個，然後你哋如果有呢啲品質嘅需要嘅話，你哋就揾優姐，因為2個月後只係真唔一定可以同你哋見到面，因為呢啲咁嘅翡翠咧，講句真，我哋下個月要去好多個珠寶展，可能咧會比較忙，可能大家仲要等到10月份之後啦。就要，因為10月份之後天動就會比較得閒啊嘛，天動就唔會周圍走啊嘛，冇咁多展覽會。夏天咧係最多展覽會，夏天係最忙嘅。多謝我哋嘅 Kitty 姐，多謝 Ida， 多謝啊，多謝所有朋友啦。咁樣今日再收多幾個嚟，今晚嘅直播好值得重溫。大家去感受一下啦。反正今晚啲翡翠我唔強推，我唔力推，因為臨時整我真係啲價黑埋隻眼打㗎。反正大家開心就好啦。但係呢啲價咧，雖然有啲咧連成本都唔到，但係咧我都唔希望大家咧收到貨唔滿意，所以咧都係俾到好有性價比嘅價錢，大家睇多幾件，然之後呢啲就唔出價啦，因為呢啲咧我都未 mark 到價。然之後你哋要嘅話，大家要嘅話，大家就去揾我哋嘅小幫手，或者send 俾優姐，好唔好？嗱，俾你睇下感受幾件啊，唔賣嘅，
呢啲你哋可以揾 U 姐，但係唔賣，可以揾 U 姐，但係唔賣啊，唔開賣㗎呢家，純粹俾大家睇。嗱，嚟咯喎，睇咯喎，哇，玻璃嚟㗎，哇！我相信冇人會唔心動。呢個佛公同我戒指不二之選，兩個冇得揀，二揀一真係冇得揀，一個係吊墜，一個係戒指。呢個係玻璃係咪？係啊，二揀一係咪冇得揀？玻璃佛公，玻璃種嘅翡翠佛公，完美無瑕。嚟，再同你哋嚟多一個，我再講多一次，呢個如意強推、強推、強力推，呢個如意真係強力推，好靚，力推到冇得再推嗰種，你哋絕對會真係愛到發癲。仲有一個綠色嘅大蛋面，哇！呢啲叫咩綠啊？冰芙蓉綠。芙蓉綠呢個色咧就同埋優姐個手畫個色一樣啦，真係但係佢個種水咧會比優姐個手畫靚好多，靚過我好多。但係佢一樣，大家都係羅冰種，但係佢個種水會高一個層次。嗱，卡17，然之後佢嘅蛋面嘅厚度係去到我卡下先，卡呢個10，係真金真鑽，真金真鑽，卡11，真金真鑽，卡11，高度係卡17。厚度係卡11，嚟下一個俾你哋咁睇睇先。呢個仲有個黃翡嘅無事牌，哇！黃翡有無事牌，諗都唔捨得諗，真係諗都唔捨得諗。幾厚身你睇下，超級厚身，你睇下幾厚身，超級厚身，真係唔係講笑，好靚，厚到不得真金真掂啊鑽，厚到不得掂啊！嚟，唔講其他啦。所有姐姐、所有朋友，攞埋呢個嚟，好靚啊，靚到爆啊！等我一陣啊！真係好靚，超級靚。優姐呢條手鏈，喺我先戴緊啦，好靚㗎。仲有優姐呢條手鏈，呢條係靚嘢嚟㗎。極品天空藍。頭先咪有朋友仔話有冇天空藍啊？有冇天空藍啊？就係呢個啦。極品天空藍，呢啲叫咩冰啊？呢啲叫正冰。正冰天空藍，你哋感受下啦。哎，冇事，小問題。嚟，仲有呢個，睇睇就唔一定買。你哋有需求就揾優姐，呢啲就唔開價咯。哇！呢一套我真係好推薦，因為個價錢就係翡翠20年前嘅價。買呢粒都未夠錢啊！全部係蛋面我啊！琴晚同你哋講過，係啊，真係全部蛋面啊！呢一套係黃翡翠，綠色嗰啲咧係呢個嘅玻璃種呢一個嘅帝王綠，所以你諗下呢一套有幾多個蛋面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十全十美，仲要係真金真鑽，嚇死人啊！呢套10粒，呢一套有需求嘅姐姐去揾我哋嘅小幫手，呢個真係好強大，超級強大。呢一套攞返屋企俾個女做嫁妝，俾埋個箱，全家寶完全 OK。你知唔知？全家寶，你知唔知呢啲金按照而家咁嘅金價，齋呢啲金鑲出嚟都要大幾萬蚊。好靚！呢啲金全部都係指其以前鑲嘅，我哋20年個時候鑲嘅，因為20年金價冇咁貴啊嘛。當時我哋鑲咗一大批高貨，所以點解有時候你哋話，哎呀，點解啲金鑲咁平價，咁厚仲咁平？因為係以前鑲嘅，所以都冇按照而家嘅價俾到你哋。真係10粒蛋面啊！反正呢個你哋需要去問啦。然之後其他嘅咧，我仲唔講解啦。好，今日咧暫時就今日就到此為止啦。大家睇咁多，我哋今日咧就到此為止。係啊 ，Kitty 姐，真係靚到超級靚啊！呢套真係靚到核爆，其實真係靚到核爆。哇！其實如果你哋想知佢究竟有幾勁，你哋可以揾小幫手。你 inbox 係小幫手，真係好強，真係好靚。咁好啦，嗱，
哇，着咩衫好嚟？好啦，嗱，我哋呢家咧就到此為止啦，多謝晒大家啦，真係拜拜啦，亦都辛苦主持，下次再見，我哋下次再見。大家。